大家好，歡迎翻嚟米大師嘅 channel 啊！繼上次咧帶大家去深圳68蚊洗牙之後咧，都已經有成1年幾啦。咁嗰條片咧都有同大家講咧，我仲有個補牙啦，同埋有個智慧齒未處理噶嘛。咁1年幾之後咧，我都仲未處理，但係咧今次咧我就終於都正視呢個問題。等緊嘅時候咧，佢就話安排我去照咗 X 光先。最緊要咧就係因為咧呢度照 X 光咧係唔使錢㗎，你完全 feel 唔到痛楚，所以我覺得勁神奇咯。原來補牙都可以唔痛㗎咯。蛀咗嘅牙咧，咁佢本身已經補過㗎啦，其實都補過2次啦。前排咧突然之間食下嘢嘅時候咧，佢甩咗一忽出嚟咯，我都係勁驚，因為嗰隻牙咧，我喺香港補嘅時候咧，我補咗1個禮拜都唔夠，跟住佢嗰啲物料咧就已經甩咗出嚟啦，唔係好信得過嗰個醫生啦，即係點會你一補完個1個禮拜都冇就已經甩咗嗰啲物料出嚟呢？咁我就去咗揾另外一個醫生啦，都係香港嘅。補完之後呢，我發現佢幫我磨平嘅時候呢，好似磨得太多，直到依家，然之後佢又甩啦。經歷咗2次嘅補牙失敗之後呢，今次呢，我就決定嚟深圳啦，咁就喺呢個麥牙口腔呢度呢，睇下呢度嘅醫生呢嗰個效果如何啦。時呢嚟到診所呢，通常都係佢俾啲表格你，跟住叫你填嘢噶嘛，呢度完全唔係咯，佢後面呢度呢，有個自助掛號處，喺呢度咧輸入個電話 number 咧，咁你就可以自動咁樣幫你掛號，然之後佢就會俾張紙你，係有晒你啲名啦，同埋你啲資料，可以喺度等咧睇醫生噶啦。等緊嘅時候咧，佢就話安排我去照咗 X 光先，照完 X 光咧，醫生咧就可以睇得更清楚呢啲牙嘅情況啦。咁最緊要咧就係因為咧，呢度照 X 光咧係唔使錢㗎，所以咧唔使驚佢照完之後咧又要收多一嚿錢啦，所以我就順便照埋 X 光啦。啱先我喺入邊呢部機嗰度做 X-ray 啦，勁神奇咯！即係你普通啲 X-ray 咧，咁你咪要咬住嚿嘢咁樣嘅。我之前做嗰啲係啦，但係呢個咧係完全唔使咬住啲嘢嘅咯。佢有嚿嘢咧頂住你個下巴啦，令到你個頭唔好喐嚟喐去啦。然之後佢就會自動咁樣轉嗰部嘢一個圈，咁樣就照完啦，完全唔使咬實啲嘢咯。帶大家360度參觀一下。勁大咯，超級大啊！上面好似啲酒店房咁樣，但係應該係個假窗嚟嘅。不過呢個設計都幾得意，好似有2層咁樣，但係其實得1層。可能咧平時咧你睇牙咧對住4埲牆啦，跟住又聞到一啲藥水味咧，你會勁驚噶嘛。但係我真係完全未聞到啲藥水味咧，我都仲未驚嘅。上次咧我去洗牙咧，我已經驚到震咯，因為呢度係俾我種感覺係幾舒服嘅感覺。呢度嘅所有姑娘咧，佢哋都係識講廣東話嘅，所以大家如果係香港過嚟嘅話啦，咁佢就唔使驚有啲咩語言障礙，因為我就咁樣睇咧，好多都係講廣東話嘅咯。特別係啲婆婆啊咁樣咧，佢哋更加唔識講普通話啦。所以如果你驚自己因為語言障礙咧表達錯誤嘅話咧，你嚟呢度就 OK 咯，因為大家都識聽廣東話，咁就唔使驚表達錯咗，咁就錯誤治療啦。所以呢個都幾緊要咯，我覺得。話咁快就嚟到洗牙嘅環節啦！呢度嘅科技咧真係令到我嚇咗一跳啊！喺洗牙之前咧，佢就會用部機咧 scan 咗你嘅牙，俾你望一望咧邊個位置咧係有牙跡嘅，然之後先開始洗牙。我都應該有1年幾冇洗牙啦，所以大家可以睇到我而家個情況係超級多牙石㗎。我已經洗咗啦，乾淨咗勁多咯，同埋真係唔痛咯，冇話好酸咯，同埋佢都好細心咯，都洗咗成10幾20分鐘。呢度門牙咧有啲直啦，咁佢依家就話佢要出去攞啲工具嚟幫我清咗嗰個直佢，因為我都成日飲咖啡同埋飲茶，所以咧都有勁多直咯。見到我啲牙石咧已經冇晒啊，乾淨晒。佢其實洗咗都差唔多有40分鐘左右啊。佢好細心同埋好慢咁樣洗啦，確保咧係乾淨得嚟咧又唔痛嘅。全部都係嗰啲治療室，呢度係勁多個治療室咯。呢個治療室好好笑啊！佢咧可以睇到羅口岸啊！哇哦，望住呢個景啊，
我望到自己屋企嘅，就喺過咗呢座山對面，真係好近咯！即係喺嗰個羅湖口岸，我啱啱就喺呢度成沿住呢條路咧咁樣行過嚟嘅咯。跟住就嚟到呢度，行咗5分鐘左右啦。我依家有個驚人嘅消息，就係我本身因為咧兩隻牙咧，我之前都補過啦，但係都已經係好多年前㗎啦。我小學嘅時候補過啦，咁然之後佢依家就話佢已經蛀咗，又要重新補過啊！即係我依家唔知係上面嗰粒崩咗嘅牙，依家下面仲有2粒。Oh my god！我而家好驚，一定勁痛咯〜醫生咧就會開翻啱啱個 X 光啦，全方位咁樣幫你檢查晒所有牙齒有咩問題，再提出治療嘅方案，睇下你想點樣治療。突然之間轉換咗環境啊！我而家咧喺間 cafe 嗰度就等緊啦。一陣間再要翻去牙科診所，就係因為隻牙咧係比我哋想象中複雜咗咯。左邊上面嗰隻牙咧就係前嗰排咧佢又甩咗出嚟啦。咁我喺香港咧已經補過2次嗰隻牙㗎啦，都喺香港咧睇過啲醫生，佢都建議話你不如考慮杜牙根啦，咁就可以唔使再補，同埋都唔會再甩咁樣啦。估唔到你啱先去麥牙口腔嗰度啦，咁佢就有提供咗另一個方案俾我啦。咁有個技術咧就叫做陶瓷嵌體。咁首先咧，佢就要倒一個你個牙帽啦，即係你甩咗牙要補翻嘅嗰個部位，佢會先倒咗帽啦。等佢做好咗個陶瓷體之後啦，1個星期之後咧，先過嚟將嗰嚿陶瓷體咧嵌翻落去嗰個蛀牙嘅部分。呢一個技術咧，佢就主要咧係俾一啲可能你本身蛀牙嘅部分咧蛀得太多，而又未去到要杜牙根嘅嗰一個咁嚴重嘅程度，咁你就可以做呢個陶瓷嵌體咯。如果一般普通嘅補牙啦，就係好似我頭先有個補牙嘅話咧，我就係用咗樹枝去補牙啦。上面嗰隻牙咧就佢蛀嘅部位咧實在太多啦，所以咧佢就用樹枝嘅話咧，佢個支撐力唔夠，咁都好容易會再甩翻啦。咁如果你想 long lasting 啲嘅話咧，咁佢就建議用呢個陶瓷嵌體啦。本身冇諗住要搞咁耐啦，咁醫生之後都有其他症喎，所以咧咁佢就叫我要等大概個零鐘啦，咁然之後再翻去，再做翻個倒模，然後下個禮拜咧我哋再要過嚟將嗰個嵌體咧補翻入去。講翻啱先我補牙嗰個過程啦，就係一開頭勁驚，佢話咧我本身補咗牙嘅嗰個位咧，其實都已經好多年前㗎啦，係我小學嗰陣時補啦，咁然後佢話嗰個位已經蛀咗喎。佢就話要攞翻嗰啲物料出嚟咧，然之後再重新補翻。因為聽到呢個動作，我已經覺得勁痛咯。但係最後成個過程，我一啲都 feel 唔到痛咯。即係你淨係聞到啲味同埋聽到啲聲，你完全 feel 唔到痛楚。所以我覺得勁神奇咯。原來補牙都可以唔痛㗎咯。咁就增加咗我個信心啦。唉，好緊張啊！好，我準備差唔多夠鐘，我要翻去嗰度準備 part 2。補牙，轉頭見啦！仲有一樣嘢講漏咗，就係咧，我啱先已經去咗後面喜茶嗰度咧買咗杯凍嘢飲，跟住飲完之後咧，我都唔覺得啲牙咧有敏感牙齒啊咁樣咯。其實我真係啱啱先洗完牙行過嚟啫喎，跟住一飲凍嘢嗰啲我都 feel 到冇乜問題，跟住啱啱補完嗰隻牙咧，我都 feel 唔到痛咯。唉，太好啦！因為我補牙之前咧，嗰隻牙咧，其實我飲凍嘢嘅時候咧，會咁樣一下噶咯，一定。所以依家算係解決咗我個好大嘅一個煩惱。好，咁依家繼續解決第2個煩惱啦。喺等緊嘅時候，順便影一影診所嘅四周圍俾大家睇下。咁大間房都係消毒嘅，跟住之後咧消毒完之後就將佢擺翻落嚟呢度乾淨嘅地方。通常咧去大陸睇牙咧，都係擔心佢個衞生問題，即係啲嘢唔乾淨。但係呢度咧係有勁大個消毒嘅房咯，呢度咧消毒完之後啦，就將啲嘢咧放翻去嗰間房，咁就係乾淨晒嘅器材啦。每個醫生咧都有自己專門嘅一個項目，即係可能呢個醫生咧比較勁係做杜牙根嘅，咁佢就係專做杜牙根咁樣。咁佢一日做好多個杜牙根嘅症，咁佢就更加熟手啦。咁做出嚟個效果咧就更加可靠，即係更加有信心啲咯。
因為打咗麻醉針嘅關係呢，個口唔係好喐到啊，所以我就用錄音同大家講翻啦。醫生呢，首先就將蛀牙嘅部分呢清理乾淨啦，將之前補過牙嘅物料呢撩翻晒出嚟。清理完之後呢，醫生就暫時性咁樣用樹枝幫我補翻隻牙啦，令到我可以食翻嘢。1個星期之後呢，等個陶瓷體整好咗之後，就要翻嚟呢，就將佢冚翻落去，咁就完成噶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事隔1個幾禮拜呢，我又翻到嚟羅湖啦，因為呢，我要將嗰個冚體呢補翻落去蛀牙嘅嗰個部位啦。好彩，暫時用嘅嗰個補牙物料呢係冇甩到嘅。呢1個幾星期都算係幾安全咁樣度過。然後我而家呢，就去緊個診所，咁一陣間再影俾大家睇下啦。眨下眼呢已經翻到屋企啦。診所嗰度呢，補完牙太開心，然之後唔記得咗錄個感想俾大家，然之後就已經走咗。所以我而家補翻個總結啦。咁我呢，就尋日呢，就已經補咗嗰個冚體上去啦，要刮翻嗰個物料出嚟啦，然之後再清潔一下，然之後先冚翻個冚體上去。咁佢就問我使唔使打麻醉針啦，佢就試咗幾下問我接唔接受到，喺度諗咁樣忍一忍呢，好似冇麻醉針咁痛喎，所以我最後就係冇打到麻醉嘅，成個過程都接受到啦。1個禮拜之後呢，再去覆診啦，睇下佢個冚體呢嗰個位置啱唔啱，需唔需要再磨？因為佢話如果你個位置唔啱嘅話呢，有機會會食嘢嘅時候呢，會有啲酸痛咁樣嘅。我食嘢呢，到目前為止都冇任何嘅問題嘅，我就諗如果冇太大問題嘅話，我應該都唔會去覆診噶啦。嚟到大家最關心嘅價錢啦，咁價錢方面呢，佢所有都會顯示咗喺美團上面，就可以喺電話度搜尋牙口康啦。咁然之後佢就會有晒所有嘅價錢。咁如果洗牙嘅話呢，平日嘅話就會平啲嘅，81蚊，補牙就306蚊。咁你就可以喺美團呢度落單啦。咁我做嘅呢一個係陶瓷冚體，咁佢係貴啲嘅。咁我攞翻我張單出嚟先，就係我做嘅嗰個陶瓷冚體啦，就一共係1700幾蚊。因為呢一個呢，佢係需要去工廠嗰度倒模咯，雖然唔係一般嘅樹枝嘅嗰隻物料，同埋都要分開2次去先可以補到，所以就特別貴啦。但係都好過杜牙根先啦，係咪？次嘅呢個深圳補牙分享呢，就係咁多啦。下面呢 info box 呢就會擺條 link 啦。如果你經嗰條 link 去預約嘅話呢，就可以獲得免費洗牙1次啊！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去預約啦。大家如果有問題嘅話呢，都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。如果大家呢都有啲內容想我拍嘅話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㗎。咁記得 follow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啦，同埋 Instagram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